同學，咁啊，我哋又嚟一年一度嘅 Weekend Run 啦。今年嘅氣氛咧，同咧以往幾年一樣啊，都係咧大家都熱情好高漲啊。我覺得今日咧天氣非常之好啦，有少少風，咁咧有太陽。咁雖然係有少少熱嘅，但係我都好欣賞同學仔咧，佢哋好盡力嘅去參與今次嘅活動。我覺得今年Weekend Run 咧，大家都好努力啊，因為今日都好曬，但係咧大家仍然喺度熱緊身啦。好多同學都準備得非常好啊！大家咧就係好似啲專業嘅跑手。頭先我見到咧就係喺未開始之前咧，已經有啲同學咧就係咧係不斷咁咧就係喺度跑做熱身嘅。咁啊，嗰個氣氛咧係非常之高漲。你望下呢邊，望下啲個個咧都已經咧係準備就緒㗎啦啊！咁啊，祝各位同學能夠好 enjoy 呢一次嘅 Weekend Run。To be honest, I just want to get like better than last year's. Last year I got like 20 something. I would like to get 15. 我覺得喺體育堂上面啦，Miss Lam 咧都幫助咗我哋好多啦，一直幫我哋咁樣練習去準備呢個 Weekend Run 咯。今日咧跑過嚟同學仔咧係哇不斷要攞好多水啊，我大家辛苦啦。但係咧流汗咧係非常之好噶，咁所以今次咧好熱血啊！今次嘅 Weekend Run。我雖然唔係玩長跑啦，但係我見到大家咁落力跑，我都覺得好熱血咯。一開始我係諗住真係可能行路嘅，但係見到大家喺度跑，我覺得唔跑嘅好似嘥咗大家嘅努力，都想大家見到我努力嘅一面，所以我最後都決定跑。雖然成績唔理想，但係我相信只要堅持一定會成功。跑其實都係一種堅持嘅訓練，速度都未必係最重要嘅，但係你勝過昨天嘅自己，咁就已經係最好嘅一個交代啦，對自己。对于这一次 Weekend Run 的这个结果呢，其实我个人觉得还是非常满意，因为呢，这本身就是我第一次来参加 Weekend Run， 而且呢，对我也是我第一次跑4K 那么长的长路，然后呢，看到我这个潮红的脸就已经知道我是已經非常激烈了。即係今年成績around 23分鐘，希望下年可以1字頭啦，係啦。我好開心可以攞到第一啦！我首先好多謝我嘅教練，即係俾咗好多額外嘅訓練我啦，同埋好照顧我啦。咁我嗰陣時我係跑翻嚟覺得有壓力嘅，因為我哋同男仔跑，然之後去到後邊超咗之後就又唔夠膽停但係今次都好開心嘅，可以 PB 到多謝。今年好似第3年自己。你覺得自己第3年跑完之前有冇啲咩進步嘅地方啊？不過上年嘅，因為我上年咧係跑翻下咧，跟住今年咧就唔係啦，我就 keep 住跑啦，keep 住跑，所以係嗰個節奏好緊要。好，節奏，好，節奏，好。無論你係一個嘅平時中意運動啦，唔中意運動啦，但係跑步其實對自己身體健康都好重要嘅。希望大家可以積極地參與這個 Weekend Run。Weekend Run Go Go Go！Weekend Run Go Go Go！咁我想同各位同學講，加油！希望有緣嘅話，我哋可以一齊跑。Weekend Run Go Go Go！